唔係啦，仲有好多嘢講㗎，記住咯喎，陣間翻嚟繼續睇城市追擊啦。搏殺咧係咯，不過最近聽講咧，佢身材咧仲 keep 得好 fit 喎，唔通真係再度出擊？啊！你哋幾多嘢問，又幾多嘢想知嘅，咁聽聽阿葉子薇自己講，咪知道一切咯嚇。闊別4年，葉子薇風采依然，佢嘅魔鬼身材依然玲瓏浮凸，全因為佢每日都游水 keep fit，碧波盪漾，真係殺死唔少男士嘅細胞。不過喺佢退隱期間，曾經流傳過一啲不利嘅傳聞噃。但係咧就有周刊寫咧就話你咧就肥咗好多，又話你大咗肚，咁你自己點睇啊？即係我本身就冇啦，即係冇大個肚啦，所以人哋咁寫，我話你肥咗好多，又而家又唔覺喎。咁就係嘅，即係我曾經係即係有段時間，有段時間好肥，就因為點解咧？就係有陣時咧嗰陣時拍戲啊，好辛苦啊嘛，咁成日要 keep fit 啦，即係想食嘅嘢唔敢食，明唔明？我覺得，咁但係跟住之後覺得自己而家輕鬆晒啊，即係冇咗憂慮話要做咩，咁咧就好 enjoy 去食嘢，食下之後咧，就個胃又越嚟越大喎，咁跟住肥咗咯，就係。咁咪俾人誤會咯，可能。但係你養豬處咁耐，肥咗咁多，又話冇大個肚，咁條腰我哋而家應該 keep 得好好啊！咁我哋大家各位觀眾都想睇下你條腰而家 keep 咗幾多？真係咁大方啊嘛！大家不妨睇下有幾20寸半啊！真係好 fit 喎！多謝。20寸嘅小蠻腰，波霸果然係魅力非凡。面對不利嘅傳聞，佢依然面不改容，放下感情嘅包袱。Amy 已經收拾心情，準備再戰江湖。喺 Amy 退隱期間，同類型嘅性感女星相繼湧現，無疑對佢係造成咗一定嘅程度威脅。而且今次復出，亦都引嚟坊間不少嘅閒言閒語噃。有呢個報道啊，我哋睇嗰啲雜誌裏邊話咧，就係今次你再出翻嚟拍戲咧，就係原因咧，就因為你冇一張長期飯票。嗱，你咁寫，我就咁問啫，你自己點睇啊？所以其實咧，我係最怕咧，即係觀眾睇到咧，就以為我係為咗因為而家分手啦，即係冇人照顧你啦，所以你而家要出翻嚟做啦咁樣。即係我聽到係好激氣咯，我覺得係。所以咧，你千祈唔好誤會我。你估你再拍戲嗰個路線會唔會就係3級片啊、4級啊、5級啊？哇！譬如咁問啫。哦，其實即係我咧就一直話咧，即係唔會再翻轉頭啊，即係拍翻3級片啦嗰啲啊。所以咧就即係，但係咧今次出翻嚟咧，啲記者話我唔會拍3級，唔知會唔會拍4級咧？有個 question mark。